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南瓜燉蛋，呢個係好好味嘅甜品嚟㗎。我哋個材料亦都好簡單喎。嗱，我哋有2個栗子南瓜，2隻蛋，半杯奶，1湯匙嘅砂糖，1湯匙嘅桂花糖。栗子南瓜呢就細細個，咁呢就好好食嘅。咁其實佢個皮啊、肉啊都可以食嘅。我哋個皮呢，我哋揾啲豆粉水呢，就係散下佢，洗乾淨佢。我哋抹乾水，我哋就可以用噶啦。我哋首先切個蓋出嚟，切佢約莫係1/4咁樣。我哋用個刀尖呢，咁樣篤落去，然後呢就打橫一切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好輕易咧就切咗個頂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就揾個湯匙啦，將中間嘅核全部咧都刮晒出嚟。咁我哋嘅南瓜盅就做好啦。睇下係咪好簡單呢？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嗱個南瓜係生嘅。咁我哋首先呢就係蒸熟咗個南瓜先。咁我哋放一個碗啦。咁然後呢將個南瓜放上去。蒸佢15分鐘。嗱，蒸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呢揭開佢。我哋揾一隻筷子呢，就篤篤佢。嗱，篤得穿喎，咁即係話個南瓜熟咗噶啦。咁我用2隻蛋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度啦。我哋嘅奶呢，亦都係同個蛋呢份量係一樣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將啲蛋啦、奶啦、糖啦，都放落去，攪勻佢。嗱，攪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呢就係過濾一下佢個泡啦。咁呢，然後分開一半啦。咁呢就係放落去個南瓜裏邊。嗱，又係咁樣放，啱啱好啊。咁然後我哋就再蒸15分鐘。嗱，15分鐘過咗啦。我哋而家睇下先。哇！我哋嘅南瓜燉蛋就蒸好啦。咁我哋略略攤凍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桂花糖呢，就係加上喺上邊。南瓜燉蛋啊，真係好有營養又好好味噶，大人細路都好中意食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